飛天掃把去叫做，因為我都唔覺得行過去，喺側邊風景位嗰度咧係好靚咯。係咪呢度？每人幾袋？大家早晨啊！嗱，你一嚟到台灣，冇理由會唔嚟9份同10份玩噶嘛？睇大家點樣嚟呢個地方可以玩盡一日呢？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。我哋嚟到9份就梗係要試下去唔同嘅嘢啦。如果入口呢，就係喺7隔離，係非常之易揾嘅。我都未攞機。入咯，因為我覺得幾好，但係你通水要啊。係，跟住我哋就嚟試呢一個嘅黃金花枝，幾阿軒。好爽啊！好大嚿啊！我嘅時候咧，見到咧好大條，好大份佢都，係咗椒鹽味啊，唔係係有啲紫鹽粉係咪叫？略鹹咗少少。好，跟住我哋嚟試呢一個嘅台灣香腸呢個。我嚟到台灣都未食過，試下先。好脆啊！係最原始嗰種台灣香腸嗰陣味啊！即係打邊爐落嗰啲台灣香腸咁啊，係啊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麻麻地咯，我覺得冇乜味。真係。我琴日嗰度食。I'm walking in my desert with my tired heart and soul. Would you give me some water or let me die in your arms? 雅金腰護圓咧，其實都唔差的，有3隻顏色嘅護圓啦，有平時嗰隻芋頭紫色嗰種芋頭護圓啦，有黃地橙橙地嗰隻嘅番薯護圓啦，同埋有隻綠色嘅咧，嗰隻就係一個綠豆護圓。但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食嗰個嘅番薯嗰隻護圓，因為呢度比較出名啦，都係食呢個嘅番薯嘅嘢食啦、食品咁樣啦，所以佢個番薯護圓係特別好食咯。但係另外嗰兩個就正常啲咯，係咯。但係我覺得整體嚟講呢間嘅護圓都唔差，雖然個位置係比較入啦偏啲嘅，但係我哋即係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個位置咧即係佢近嗰個海邊，可以望到個山嗰個位啦，你唔好望到個海咁樣啦。即係如果坐喺側邊風景位嗰度咧，其實係好靚咯，即係成打卡一流，即係食到嘢啦，又可以打到卡啦，又可以睇到個景，所以我覺得成個整個嘅體驗都覺得唔差咁樣。好啦，我哋瞬間咁樣買完呢少少手信啦，就買咗呢一個李怡餅店，好似買鳳梨酥啊，同埋呢一個嘅太陽餅。李怡都係一個幾出名嘅牌子咯，個老細都係勁好人，勁 nice 咁樣。跟住仲請，因為可能我哋買咗好多啦，跟住之後又仲請我哋，即係額外仲請咗我哋一啲少少鳳梨酥咁樣。跟住就，總之佢係勁好人，個老細都係。呢一度一袋，我仲有一袋喺前面，係咪呢度？每人幾袋？就去咗9份嘅黃金瀑布啦！呢個地方咧最主力其實都係俾人去打卡啦，可以影下呢一個嘅瀑布呢個位置啦，都同埋今日都算舒服，因為我上次嚟嘅時候，依然嚟嘅時候好多人咯，但今日就好彩就冇乜人，所以俾我哋可以好舒服咁樣慢慢喺度影相啦，可以慢慢觀賞呢度嘅景色。呢度係一個專係睇一啲奇岩怪石，我可以咁講。都比較少人嚟，因為佢係喺一個路中心，喺陰陽海過咗一段路咧，跟住就會見到呢一度咯。跟住都幾特別嘅，打卡其實幾靚，但係你首先要有勇敢肯行過去先，因為我都唔覺得行過去，因為我哋沿路一路望到咧係好多水曱甴，跟住勁核突，我都勁驚咯，呢個位，我周圍都見到水曱甴，都係再前啲一係去成個竇喺嗰度咯，我唔敢行過去，所以大家唔驚嘅話咧，好似我啲 friend 咁樣，有啲係會嘛，見唔見到？有啲係會咁樣咧，你會願意行過去影相咯，但係我真係唔掂。有勇氣嘅朋友仔，就好似可以我啲 friend 咁樣，行到落去嗰個位，
跟住出面呢啲位置，如果你夠膽可以擒過去咁樣慢慢影相，但係都要小心危險嘅，但係都同埋首先要唔驚水曱甴。嗱，一個地方我哋就係嚟咗潮景公園啊，一個比較隱世啲嘅地方，係要其實真係要冇乜公共車可以嚟到嘅地方，我哋都係靠人哋揸車帶我哋嚟，我哋先嚟到呢個咁靚咁特別嘅地方。呢度嘅背景咧，哇，係沿住一個海邊咁樣啦，係一望無際嘅海咁樣，沿住一個地方咁樣啦，沿住個海邊咁樣，跟住要影相啦。跟住呢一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地點，有一個飛天掃把去叫呢個叫做，全部係一個有好多打卡位，我覺得呢度應該係話每一個位置都係可以俾你去打到卡嘅，識得嚟呢一度影相係超級靚，我自己都影咗好多靚相喺呢個場度。我哋應該經歷咗一個比較長啲嘅車程之後，我哋終於都上到嚟呢一個嘅十份老街。太夜嚟，比較即係唔係太早啦，都已經係都就嚟接近7點，所以就其實嚟到好多嘢都已經收晒咧。你望到側面已經收晒好多嘢都，所以即係奉勸大家，如果想嚟呢度玩嘅話咧，真係唔好太晏嚟，即係可以嚟玩嘅話咧，都會係比較建議大家係可能早啲嚟啦。問下如果入夜咗嘅10份係到底係點樣嘅咧？不让，男生帮我抓紧一点，我怕女生松掉。Hello。哎，好，Hello，美女，哎，可爱一点，哎，美女很漂亮。可愛一點。来，都放手来，1、2、3。哇！已經影到好黑啦。如果即係大家想安安靜靜咁樣嚟放天燈嘅話，就可以揀夜晚嚟嘅。但係抱住一個就係冇嘢行嘅啦，已經即係就可以放天燈啦。但係如果你想熱鬧啲嘅，我估應該晏晝時間啦，呢度會比較熱鬧，多啲人可以一齊放天燈，同埋好多會成條街會比較多嘢行，多啲嘢買啊、食嘢咁樣咯。所以即係自己衡量自己揀咯。我自己因為我中意熱鬧啦，所以其實我會 prefer 我自己會揀可能晏晝，我可能會開心啲，陣間就會去翻去市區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其實整體嘅9份10份嘅一日遊就咁圓滿結束啦。轉一晏就玩咗一整日啦，可以你望佢哋，我哋班下條片再見啦。咁我哋就呢一集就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最後就係記得大家記唔記得係要做啲咩咧？仲有咧，同埋咧，仲有咧，同埋唔好記得撳啷啷啊！同埋要 share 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行啦。咩啊？